我叫馬仔，大家好。人做人未算聰明，更要賣力亡命，還未要負責之際，切忌盡興。誰亦會隨年變老，一街的亭亭鋪鋪，等不到來年變老，才懷念那種悠然卻步，來吧親紅無控訴。快釋穿沿途的枯燥，這段少年時間既然昂貴，大可青春要盡耗。記住要共最美的人分享每個夜晚，別忘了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。幾時有力挺起胸膛，即管好好作反，無懼雨水沾濕兩眼。但係佢呢啲係真嘅，呢啲好明顯係，呢啲係賣㗎啦，我哋一塊佢都黐上去就得啦。所以咧係好精靈係咪？我俾咗聲佢。大家即係俾個掌聲佢。